喂，風啊！我哋而家咧做緊一樣，我哋去到 gym room 最唔中意見到嘅嘢咧，就係、啲人霸住個跑步機，乜都唔做啦，或者有行路啦。咁其實咧，我知道你好中意用跑步機練跑嘅，咁我都想幫朋友仔去問你一啲經驗咯。其實你點解會咁相信同埋用咁多時間去用跑步機練跑？咁要講翻最初先嘅，咁你大家喺香港度跑步都知道，去到4月就開始熱噶嘛。咁4月開始熱啦，咁去到之後又要打風又要落雨咁樣，基本上如果你一定出街跑嘅咧，一定會影響嘅。咁你可能落雨，你會淋濕咗，好易病噶嘛。咁如果熱嘅話咧，如果你跑1個鐘以上咧，咁你補水又補唔到嘅時候，咁你就會好容易影響你嘅訓練嘅。咁所以嗰陣就會諗到，因為我以前都有跑步機嘅經驗，但係嗰陣係被逼嘅，即係你喺外國嘅時候跑咧，你一定要揾唔到一啲地方去跑啲好長嘅路線啦。咁所以就會喺嗰啲 gym room 度咁樣跑啦。咁之後翻到香港啦，咁而家會發現好多世界級咧，佢哋都會用跑步機訓練嘅。咁我就諗，咁我哋點解香港人好似好少見香港嘅跑手會用跑步機訓練咧？咁樣，咁我試下啦，咁樣咯。因為咧我諗睇過我哋 Facebook IG post 嘅朋友都知道啦，成日都話你喂銀行存款等於零啦，甚至將自己大部分嘅時間都去咗內地度，就係、為咗減低嘅生活費啦、生活嘅開支啦，都一樣用跑步機練跑，係因為你好相信呢樣嘢係好幫到你。我未去到咁話相信嘅，最初即係想嘗試咯。明白。咁你最初用跑步機嘅時候，你覺得有咩感覺，或者係有咩困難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諗用過跑步機練習嘅人咧，都係第一個感覺就係好悶啦。咁第二個感覺就係佢個發力可能會同路跑唔同啦。咁即係咦，點解我個 pacing 咁慢，但係我係咁喺度扯住我跑嘅感覺好扯咁樣喎。咁呢啲我諗都係大家面對嘅問題，都係我面對過嘅問題咯。咁你點樣呢啲困難？我諗好多跑者嘗試用跑步機嘅時候都面對過或者面對緊啦。點樣你說服自己繼續用跑步機咧？咁呢個就要又係講到佢啲世界級跑手啦。咁大家我諗個個都識一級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喺 IG 啲片咧，成日都喺跑步機上面做訓練嘅。咁尤其是啲 Threshold 啊或者 Easy Run 都喺上面做咁樣啦。咁所以我見到佢哋咦，點解連佢哋最勁嗰啲人都會咁樣去練喎？咁就去諗揾下佢哋啲相關資料咁樣啦。咁有啲世界級跑手就因為佢哋有啲喺外國，可能天氣好凍啊，結晒冰咁樣，佢哋一定要室內練啦。咁但係唔係喎？有啲國家咧，佢個温度唔係好高嘅情況底下，或者唔係好低嘅情況底下，佢哋都會照樣喺室內度練喎咁樣。咁跟住，如果有揾過一級嗰啲訪問嘅人，大家都會聽到佢講話，佢會想控制強度，呢個係佢嘅考慮條件之一咯。咁你由幾時開始係將跑步機納入喺你個課表裏邊，成為即係好主要嘅一部分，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咧？應該就係上年啦，即係上年或者前年都開始會逐漸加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將佢大部分都喺跑步機上面做，就係上年，因為上年好多 gym room 都開翻咁樣啦。咁而且我就上年開始想轉翻練大氧為主嘅，因為我再之前係練啲再短距離啲中距離嗰啲訓練為主嘅。咁我上年開始會想發展翻長距離呢方面啦，所以要增加跑量就一定喺跑步機度做咯。因為去到夏天嘅時候，你喺出面一定會影響到你嘅跑量。冇錯。咁你有啲乜嘢課表係會搬咗喺嗰個跑步機上面練㗎？大部分都可以嘅，即係可能講緊 easy run 啦、recovery run 啦、long run 啦、threshold 啊，都可以喺跑步機上面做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建議速度課喺上面做咯，因為速度課喺上面做一嚟會危險啦，咁二嚟就係因為佢本身對好多人嚟講咧，你跑 threshold 咧，佢個發力上同路跑都有唔同啊。咁你當個跑步機嘅速度上越高嘅時候咧，你嘅發力都好易俾佢影響到嘅。咁所以一嚟你係個強度上，未必可以真係即係好肯定嗰個就係你想練嘅強度咁樣咯。咁二嚟就係會影響咗你嘅跑步技術。咁以舊年嚟計啦，
2024年4月開始到啱啱你復陣嘅比賽呢段時間裏邊，你最高嘅比重喺邊一個月份，同埋有幾多個 percent 係喺跑步機上面？最高嘅時候應該就係喺夏天去到開始凍嘅時候咯，因為嗰陣最熱就你一定好依賴跑步機嘅，咁所以嗰陣起碼有80%都係跑步機上面做嘅。當時你周跑量大概係幾多咗？嗰陣大概係120咁，慢慢加上去到180、190都有嘅。明白 ，OK。咁都想問埋你咧，就係、如果依家有朋友仔突然間，你知你手上面嗰啲同學咧，大部分全部都成日俾你洗晒腦㗎啦，哇！因為咁樣咧，大家都去康文署嗰度話申請張卡啊，要報 gym 嘅就報 gym 啦。咁亦都有同學咧，舊年嘅賽季已經係夏天係用緊跑機嚟練㗎啦。再有新同學，佢都想問你 advice 嘅時候，你會俾啲咩 advice 佢？首先我會建議盡量去翻同一部跑步機啦，最初嘅時候，因為如果當你最初去喺跑步機度練習咧，你不停轉唔同款嘅跑步機咧，你要花相當多嘅時間去適應啦。咁如果你喺一步上面你都覺得好唔慣咁樣咧，咁如果你轉嘅時候，你可能會令到你有少少厭倦啊，或者點解感覺好似好怪咁樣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就要揀定一步之後咧，你多啲同呢個路跑交替啦，你盡量要記低路跑嘅感覺，再嘗試可唔可以套入翻去跑步機度做咁樣。咁我哋喺跑步機咧，盡量都要諗翻跑街嘅感覺咁樣。明白。咁譬如你建議佢哋係乜嘢嘅課表會放上去嗰個初頭咯？乜嘢嘅課表會放上去個跑步機度？初頭就一定係以最慢嗰啲為主嘅，即係可能真係 jogging 啊、easy run 咁樣咯。咁當 easy run 開始覺得跑得順啊、跑得習慣，先至可能加啲比較相對 easy 啲嘅 tempo 咁樣咯。明白。我哋早幾日咧咁放咗個 IG story 啦，就話你對於呢方面有冇啲咩想問下風嘅經驗啊？咁樣有個朋友仔咧就俾咗兩條問題我哋嘅。咁其中一條問題咧就係話個斜度又點樣安排咯？我諗當然出邊坊間有好多嘅唔同説法咯。我諗主要都係想問下你嘅經驗會係點樣咯？咁我諗大家有睇過網上面嘅建議，都係叫教翻少少斜微斜咧，先至可以有翻路跑嘅感覺嘅。咁我呢個都會有少少保留咁樣。如果我自己嘅話咧，我會盡量會揀翻一部係完全平嘅跑步機先嘅，因為有啲跑步機咧，你唔教嘅時候，佢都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斜度嘅。咁所以我盡量我會揀一部完全平嘅跑步機，因為當你有需要嘅時候你可以加，但係冇需要咧你可以變翻做平，因為我始終都有落斜噶嘛。你唔會因為跑路跑因為落斜唔係我哋跑平地嗰個感覺，所以我唔跑落斜嘅。咁所以我要喺任何嘅斜度情況底下咧，我都可以用翻我嘅技術去跑步咯。咁假設啦，有同學仔遇到個跑機，覺得呢部機好似要較少斜度先覺得舒服喎。咁如果你要較斜度嘅話，你一般係較點樣調校？因為每部機佢可能都有啲出入咯，咁所以我會逐格咁樣撳咯。我覺得呢個舒服我就停嘅啦，咁樣就唔會用數字。呢個數即係好似我哋跑步，我就唔會話將 pacing 放第一嘅，我哋用 effort 嘅。我呢個感覺 OK 就用呢個感覺咁樣咯。明白。咁個朋友仔俾我哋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應唔應該相信跑機 show 出嚟嗰個 pacing 啦？咁我諗呢個可以係特別係我自己分享翻我自己用跑步機初頭嘅經驗咧，就係嘅感覺咧，就係我明明嗰個 pacing 係同路跑嗰個 pacing 係一樣噶啦，點解好似喺機上邊辛苦咁多嘅咧？而個心跳係唔高嘅喎。咁我哋同學仔即係其他Cordura 嘅其他同學仔都有咁嘅經驗。咁你點樣可以你點樣去 advise 我哋咯呢方面？我諗大家都會面對到呢個問題嘅，就係點解好長，或者我已經轉得好快咯隻腳，或者我已經發力發得好快咯喎，點解好似都係俾條帶帶動翻我咁樣嘅？咁呢個同呢個發力技術啊，同你發力考慮有關嘅，即係我哋講緊我哋嘅 power。咁當我哋一嚟係個 power 啦，二嚟就唔適應啦。咁當我哋適應咗之後咧，你會發現個 pacing 同路跑係會越嚟越接近咁樣嘅。
咁如果大家睇啲世界級啊，好似一級做例子咧，佢會 show 佢啲 data 出嚟嘅嘛。嗯。咁佢真係對應翻佢路跑，即係佢哋跑 fast show 咁樣啦。佢哋可能跑緊2分50嘅 pacing 附近咁樣嘅。咁佢如果真係對應翻佢路跑咧，呢個都真係佢 fast show 嘅 effort 嚟咁樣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會發現對應唔到嘅時候咧，可能就係我哋嘅能力問題啦。能力係講緊無論係我哋嘅身體嘅力量啦、技術啦，同埋我哋嘅帶有能力都係會直接影響咗佢究竟係咪對照到咯。咁如果我自己嘅話咧，我最初都係對照唔到嘅，所以一開始唔慣呢個係其中一樣咯。咁當你慢慢開始適應嘅時候啊，或者你嘅技術開始提升嘅時候咧，咁你會發現，咦，我跑 EC1 喺跑機5分正同我跑街嘅5分正係好相似喎。咁但係唯一就好似你啱啱提到啦，就係佢個心率有少少差異嘅。咁我哋去衡量呢個強度咧，有啲人會用體感啦，有啲會用心率啦，咁甚至乎而家有乳酸機咁樣啦。咁如果我哋用心率做訓練嘅時候咧，即係用心率去做一個強度指標嘅話咧，咦？如果你喺跑機度用翻路跑嘅心率，因為我要跑好快先至可以去到嗰個心率喎。咁譬如好似我想練呢個 threshold effort，可能練緊全馬或者半馬咁樣啦。咁但係我要跑到去一個10K effort 先可以追到嗰個路跑嗰個心率，咁變相你可能會 overtraining 咯。明白。我諗今日我哋想問阿峰嘅問題都問到差唔多啦。之後如果我哋見到大家仲有興趣對呢個課題仲有興趣嘅，再繼續拍片解答大家。好。Thank you。